嗱，今集咧其實係愛嚟大家實用篇，即刻可以用嘅。因為就講緊話好難買菜啊，咁啲菜翻到嚟咧就要想辦法咧去保持佢新鮮啲，咁或者可以捱耐啲。咁有陣時唔係個個會去街市買餸，咁 once 你去咗街市買咗啲餸咧，都希望佢個壽命咧會長啲。其實呢個方法急凍嘅方法咧，其實日本、台灣成日都做嘅，香港都有人做嘅，就算美國咧都有人做，冇乜特別。咁亦都唔係新鮮，不過提一提，所有嘅工人姐姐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啦。咁買翻嚟嘅菜唔緊要嘅，你可以係南瓜，可以係甚至乎任何嘅生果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嚟保存嘅。咁你最緊要洗乾淨佢，咁同埋如果你要去農藥，用呢啲嗰啲嘅。即係我而家用緊嘅臭氧機，我介紹過好多次啦。咁去走晒啲農藥啊，去走晒啲 virus 啊，咁你保存，總之洗得佢乾乾淨淨，咁然後開始做呢個 process 嘅。咁所以你一次過咧，你可以買好多好多好多嘅菜翻嚟，你去處理。咁處理嘅時間咧，你就要投資下啦。嗱，我呢一度咧就我平日嘅一啲短片啦，咁我都會係用呢個 ozone 機咧去打翻啲 ozone 咧，就將啲所謂嘅病毒啊。所有嘅嘢咧，即係尤其是農藥啊，咁樣可以打走佢。咁打走完之後咧，你攞啲水喉沖一沖佢。咁其實你啲蔬菜啊，或者瓜果啊，全部都係好衞生噶啦。咁你係煲一烹水啦，咁啲水一定要 at boiling point，即係一定要係喺嗰個即係可以消毒嗰個咁樣嘅級數嘅，即係總之滾啦。咁你就準備定一烹嘅冰水，咁甚至乎你要成日咧喺嗰個冰格度咧準備一啲冰，咁呢啲冰同埋呢啲水咧全部都係熟嘅。咁我哋就將我哋嘅即係green veggie 啊，咁就將佢即係啲菜咧就喺度，唔係愛嚟烚熟佢，但係就我哋叫做掃一掃啲熱水，消毒咗佢就10秒好啦 maximum。有啲咧可能話5秒就得啦，因為我哋唔係要煮熟佢，係要等佢延長佢嘅生命。咁跟住就即刻咧就過呢啲凍冰水啦。咁呢個過凍冰水係要將佢冷卻，等佢唔好繼續再煮，因為頭先咧佢係喺啲好熱嘅水度走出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嗰個菜咧佢個裏邊咧其實喺度煮緊自己嘅。咁所以喺呢刻鐘咧一定要過一個所謂嘅冷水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揾塊乾嘅布又得，或者你揾啲紙手巾，咁啊將佢咧就全部拎乾晒啲水分，咁就變咗你喺儲存方面咧，你就會輕啲啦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用嘅。咁同埋最好咧，譬如話啲細路仔去外國讀書，可能會同啲朋友租一間屋啊，有自己嘅廚房啊。咁你教佢做呢個方法，一個星期咧就去買餸一次，咁去處理自己啲蔬菜。咁佢幾時咧中意食啲乜嘢，擠落去煮咧，或者攞出嚟擠落去煮嘅時間會好短好短嘅。咁真係好有用嘅。咁但係唔代表我哋嘅蔬菜咧經過呢個處理就可以擠一世喎，你唔好咁諗喎。佢只不過延長咗佢腐爛嘅時間啫。咁而且咧個時間儲存得越耐咧，佢嘅味道啊係會越嚟越減嘅。咁所以我建議咧大約1個月到啦，就 maximum 噶啦。咁 on average 其實你做即係將佢延長佢1-2個禮拜，其實個生命同埋嗰個味道咧都係喺度。咁呢啲咁嘅 Ziploc bag 咧係可以重用嘅。咁如果你要佢定型靚仔啲，就揾個盤啦，然後先至將佢擠落去你個 freezer 嗰度。記住係一定要落 freezer， 即係你個冰格啊。咁總之 anytime 你要煮嘢食嘅時候就攞出嚟。其實好多時我連嗰啲乾葱咧，我都係用呢個方法㗎，因為呢啲乾葱咧喺我哋夏天嘅時候喺個廚房裏邊咧，係好容易發芽㗎。所以如果買到新鮮嘅話咧，我都會做類似嘅處理。咁但係乾葱咧，我好多時就淨係用咗 ozone 消毒咗佢，咁我就將佢切薄片，然後就將佢 freeze up。咁其實呢個方法咧真係非常之有用㗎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咁啊，bon appetit啦，大家小心啦〜